好啊，朋友 Mavis 同埋我 Cindy 啊，我哋今日嚟玩呢個。如果覺得呢個男仔超級靚仔嘅話，而家就幫呢個影片按個鍾意啦。係咪好靚仔啊？靚仔就幫我按個鍾意啦。好靚仔，快啲一齊跳啦！跳我哋。係，我冇頭啦。做咩又拍翻呢隻 game 呢？因為之前我哋到粉紅色嘅時候呢，好似即係喺嗰度跳唔到過去。我而家識啦，我而家識。我哋就冇拍，因為唔想嘥咗依家時間。唔係啊，即係我唔識跳嗰度啊。係啊，之前唔想嘥大家時間嚟睇嗰度啊嘛。咩啊？係啊。睇你試啊嘛。係啊，一直喺度試。係啊，所以我哋就冇，所以我哋就冇咩啊？冇拍到嗰度，係等我而家識啦，我再拍啊嘛。都係跳翻嗰度嘅啫。呢度呢隻 game。跳啊！你不如跑快啲啦，我唔想等你啊，我要拍片。No！ 哎呀！應該有你嘅聲音。我把個手機擺喺呢度。OK。Sorry。我有神經病啊！點解？因為我個病係神經病咯。你個病係神經病？係啊。咁我同你咁即係我個病都係啦，因為我同你一樣啊嘛。係啊。神經病。神經病。好似而家有好嚴重咁。好似個瘋咗，好似係啊，好似瘋咗人。等陣呢個人中咗毒嗰啲咧，可以吸毒㗎。唔係啊，呢個人嘅頭髮同我一樣啊，我都有呢個頭髮㗎。我好中意啊！我哋準備好。我唔中意啊！我唔中意你哋一樣啊！我而家又唔係戴緊嗰個頭髮，我淨係話嗰個頭髮會有啫嘛。你有，我以為你哋一樣添。我戴緊紫色頭髮。咁我跌咗。你跌咗去邊啊？我跌咗喺紫色，你依家喺上邊嗰度啊？等埋我啦。仲，Hello，我哋嘅打招呼就係Hello，我哋嘅你好就係Hello。嚇死啊！ Oh shit！ 我一定唔可以跌嘅。
喂，你嗰邊做乜啫？咁鬼嘈。OK， 都差唔多。我係特粉紅色啦，彤彤。我都好快咋。我唔想跌啊。OK。哎，等陣，唔係啊！我拍俾你哋睇下，我拍俾你哋睇下，我識啦，我之前試咗好多次都唔識，我而家一下啦喎。我只係一下嘅喎。太緊張。咩？我而家拍埋呢度啦，驚唔驚喜啊 ？Oh my gosh！ 啱啱可以嚇死我。呢度你跳先。Yes。OK。飆。我拍太耐啊，應該都 OK 啦。因為OK，因為我而家太勁啦，所以我太多嘢都識啊。我唔知，我聽唔到你講嘢。即係我話我怕我而家太勁啦，我乜嘢都識啊，就過到好多嘢咯。我仲勁啦。好神。OK。哎呀，好神。你睇我一下上咗去。呢個我就未太識，得。我一下上咗去。耶！我今次好快就上到嚟啦。呢度要計時啊，我知。你醒先，我計時。得。Yes sir， 一下過。你過咗未啊？你未？我等埋你。好難咯，其實。OK。得閒。我好驚喺度，我啱啱好驚我會整到個頭呢隻。我都係啊。No yes sir。我就成日喺嗰度跌落去啊。我唔係成日玩呢個啫。OK， 我要小心啲啦。Bill yes sir。喂，你未試過去過呢度啊？係啊。呢個要點過去啊？跳過去，跳過嚟。要點跳啊 ？Yes sir。好似係。我哋嚟啦。我未試過，真係未見過誒。我試過好多次。好難㗎。我有個位係啊，我依家開始難啦。過嚟。呢邊千祈唔好去嗰啲白色位，會穿窿㗎。OK， 會穿窿㗎，聽你㗎。跳過去。我唔知嘅。咁都唔得，你好渣。Yes sir。呢個人好渣。No， 你唔好話我啦，我啱啱冇跳到嗰度啊。Yes sir， 跳，我跟住你啦，我唔識路。Yes sir。跳落去。就要打橫過去。Oh my gosh！ 啊，好驚啊！點啊？你再跳過嚟啊！打橫。之後咧？跳過嚟啊！呀！可以嚇死我啊！真㗎。你先，我唔係咁識啊，我未嚟過。得 yes。我打到。Yes。哇！功能。Yes sir。OK。跳。Yes sir。No， 我跌咗去粉紅色嗰度。哎呀！哼。
我都好嬲啊，好冇？冇跌到去最低已經好好啦。不過我唔中意跌去粉紅色嗰度咯，話時話。跌落黃色都好啊。係咯。No 啊！我唔怕啦，一齊跳啦！你跌咗落邊度啊我跌咗入粉紅色度。 ？OK 啊，有跌落，你跌落邊度啊？哇！可以着完啦！我哋喺呢個靚仔哥哥度最後嘅告別啊！拜拜！我哋今日就拍到呢度先啦，後期我哋再睇睇啦。我今次已經好犀利，拍到去嗰度啦。嫁俾我，長大要嫁俾你。OK 啦，我哋今日就拍到，今日嘅影片就拍到呢度啦。係呢度啦，拜拜。拜拜，下次見。